哇！今日好開心啊！我嚟到奧海城2期咧一間新餐廳，叫做綠茶餐廳。哇！呢度咧真係好 green 啦，好靚，充滿住咧呢個浙江嘅氣息。呢一度咧係食浙江菜。我今日咧嗌咗佢哋啲招牌菜，大家而家睇下，好開心啊！我哋有好嘢食啦！哇！呢個東坡肉咧好犀利，嗰個肉咧係好靚，同埋咧好熱啊，同埋好軟腍腍。哇！咬落去咧入口即溶。哇，好 juicy 啊！好中意呢個味道，超讚！哇，仲有啲飯咧係入晒味，好食到停唔到口啊！哇，呢個煮螺片咧犀利啊！我覺得咧真係好足料，而且我都好中意食螺片嘅。佢咧睇到咧已經好吸引，青綠色嗰個咧蠶豆咧，我好中意。加上個螺片啲味咧，哇，滲晒入去啊！超讚啊！一定要食啊！我見到呢度呢個菜單咧係有好多嘢食啊！我咧都未食晒，我睇嚟咧要嚟多幾次咧先食。記得叫埋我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。整體上呢度咧真係性價比高，而且咧色香味俱全，超讚啦！全部嘢食咧我都好中意，而且咧而家仲有好多招牌菜嘅推廣，哇！必食啊！